我哋上次咧就比較詳細咁樣答咗大家一啲有興趣嘅問題啦。咁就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繼續咯。首先講柴油嗰個怠速先啦。嗱，老實講，其實無論柴油或者係汽油引擎咧，怠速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柴油引擎同汽油引擎怠速咧都會積碳，但係積碳嘅原因咧係唔一樣嘅。汽油引擎咧，佢係需要有一定嘅混合比例嘅，譬如個空氣同燃料比例咧，個理論值係14.7:1啦。咁但係喺怠速嘅時候咧，我哋要俾多啲嘅，因為怠速咧嗰個氣流啊唔好啊 ，turbulence 唔夠啊，咁所以咧我哋確保嗰啲火咧嗰個 spark 咧係由頭可以將啲火送到去尾咧，燒晒成個燃燒室咧，我哋要俾濃啲嘅，好多時候係俾到12啊，甚至有10啊，於是咪俾多咗咯，俾多咗咁啊，後果就係積碳啦。但係柴油引擎就啱啱相反喎，柴油引擎咧係冇呢一個空氣燃料比例嘅緊箍罩喺度喎。佢因為個燃燒原理唔一樣啊嘛，即係佢唔係靠一個 spark 去行晒嗰個已經混和咗嘅空氣同埋燃料啊嘛，佢係 compress 啲空氣夠熱，然之後就擠啲油出嚟，擠幾多燒幾多。所以一部柴油引擎雖然佢嗰個空氣同埋燃料個理論比例咧係14.4啊，但係實際咧喺怠速嘅時候咧，哇！你都想像唔到啊，佢可能去到50:1、60:1、70:1都得嘅喎。佢一滴就夠㗎啦，因為怠速係冇負荷啊嘛，佢僅僅維持到個 engine 轉就得啦。所以咧，柴油引擎咧嗰個怠速咧俾嘅油咧係少到你唔信嘅。但係咧有個問題就嚟喎，柴油咧無論你有多好有少好，點都燒唔晒嘅。所以去到 Euro 5、Euro 6咧，就需要喺後邊咧有好多處理系統啊，DPF 啊。SCR 等等呢啲咁樣嘅廢氣嘅處理系統咧，全部都係需要有足夠溫度咧，先可以發揮佢嘅功能。如果你燒出嚟得咁少油嘅話，嗰啲喳聲嗰啲熱量都俾個缸體啊，俾嗰啲冷卻液都吸晒啦。你去到廢氣嗰度凍冰冰咧，唔夠熱量咧，結果嗰啲 particle 咧就黐實晒喺你嗰個廢氣處理系統，因而咧都係積碳嘅。所以汽油引擎成日 idling 係會積碳。柴油引擎成日 idling 咧都係積碳嘅，只不過係積碳嘅原因咧係唔一樣。由於 idling 係唔好啊，咁所以咧就有人就發明咗呢個 engine 嘅 auto start stop 嘅系統咧，其實都流行咗10幾20年。但係呢10幾20年咧，就一路以嚟咧都有好多討論啦嚇，唔好講爭拗啦，好多討論。喂，好定唔好啊？整壞車喎，整死我電喎，積碳喎，係嘛 ？Cold start 會整死部 engine 喎。究竟嗰個真相係點樣嘅咧？我哋講翻 gasoline 先啦，因為 gasoline engine 咧，佢始終喺怠速嘅時候咧，佢係排出好多有毒氣體嘅，一氧化碳啦、碳氫化合物啦。如果我哋喺停車嘅時候部 engine 熄咗，咁熄咗一了百了啦，就真係冇嘢走出嚟㗎啦嘛。唔單止係減少廢氣。佢仲可以咧，就真係慳到油。好多朋友就話：哎呀，呢個系統會好麻煩嘅，整壞我架車嘅。我一上車就熄咗佢。咁究竟係咪啱嘅咧？嗱，我覺得應該咁睇。如果你部車一開嘅，有90%時間都喺 highway 嘅，咁落到市區嗰個時間係好少嘅，咁啊真係冇乜所謂。咁你熄就熄，開就開啦，冇乜所謂。但係如果你喺城市裏邊居住，你翻工嘅地方又係城市，每日開工翻 office，你都要過10零20盞燈啊！總會塞下車咧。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如果你用咗 auto start stop 咧，真係慳到油，同埋真係對個空氣咧、環保啊、排放嘅控制咧係有幫助嘅。問題就係，喂，呢啲大棒嘢啊，我個車整壞點搞啊？所以我哋研究下，究竟架車有咗 auto start stop 係咪真係會壞咧？啲人會講話，喂，成日撻車喎，撻車係最傷車㗎嘛。咁 auto start stop 嘅系統咧，就唔需要太擔心呢樣嘢嘅，因為我哋話撻車傷車咧，其實係因為喺凍嘅情況之下撻車咧先至傷車嘅啫。Auto start stop 咧，即係話你個車咧，其實嗰個温度咧穩定嘅，已經係熱咗㗎啦。嗰啲各類嘅零件裏邊咧，表面亦都有咁油膜喺度，所以佢停咗開咗咧，問題都唔係咁大嘅。另外一樣嘢就係唔舒服啊，震啊。咁呢樣嘢咧，
係有冇辦法嘅咧？咁係對唔住啦，真係冇辦法嘅。個原因係因為我哋所有嘅車咧，乘用車輛咧，其實係一個彈性系統嚟嘅，即係話你想像到上高有個車身啦，有彈弓啦，下低有啲 unsprung 啊、車轆啊、懸掛系統咁樣啦。咁上高嗰嚿嘢咧，自然頻率咧，通常嘅設計咧，大約係去到1個赫茲至到2個赫茲之間。即係譬如你架係跑車嚟嘅避震係硬啲嘅，咁嗰個共振頻率大概係2個赫茲度啦，即係1.8至到2啦。一般嘅私家車咧，尤其是大房車咧，可能去到0.9啊，或者1.2之間。咁呢個係咩數咧？嗱，個共振頻率好計啲咧，叫1個赫茲咁計啦。即係話1秒鐘震一次。如果你1秒鐘震嘅車一次咧，就去到佢嘅共振啦，就會好犀利啦。咁1秒鐘一次，咁1分鐘幾多次咧？1分鐘即係60次啦嘛。咁我哋撻火嘅時候咧 ，crank 嘅車咁啊，會幾轉咧？通常大約係200轉至到400轉之間咧，即係睇唔同設計啦。咁你諗下，如果你係200轉咧，就啱啱食到你嗰個自然頻率，因為自然頻率係講緊係60零轉，1個赫茲就60轉啊嘛，係咪？即係1分鐘。如果我用180轉去 crank 嘅車，咁啊啱啱去到我個自然頻率嘅3倍咯。咁3倍仲係好勁嘅，即係你起碼去到自然頻率嘅10零倍咧，先至冇乜反應嘅。你如果係自然頻率嘅頭嗰幾個諧震咧，嗰個反應係好勁。所以你撻車同埋 engine 熄嗰下咧，都會震得好緊要嘅。咁呢樣嘢咧就係真係冇乜辦法嘅。如果你真係怕咗呢樣嘢嘅話咧，咁就冇辦法啦，就唯有熄咗佢啦。就或者咧買架 hybrid 車啦。因為 hybrid 車咧，譬如最簡單嘅 hybrid 車，用 ISG 嗰個咧，佢都係一嘢同你揈到個車咧，上到去800-900轉、1000轉先至點火，就避開咗你最震嗰一下嘅。呢樣嘢咧就你作為一個消費者，亦都係地球嘅一份子，咁你應該點樣去衡量你個消費行為同埋呢個環保貢獻咧？你自己諗啦嚇。喂，咁我成日 start stop 嗰個電係咪會死快啲啊？咁樣應該係咁樣講。你 start 嗰下咧，的確係有好大嘅電流嘅。即係如果普通嘅唔係 hybrid 嘅車即係普通嘅 engine 嘅 auto start stop 用你個12伏電池咧，你係大約係要用到100個安培咁上下啦。咁100安培你 start 嗰下咧係講咗1-2秒啫，但係所以真係用你個電能咧，其實又唔係多得咁交關，因為你個車只要一着咗咧，你嗰個發電機喺度工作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有連續嘅幾十 M 嘅 output 咧，去俾翻你嘅電池嘅。咁所以咧，有咗 auto start stop，我唔敢講完全冇影響啊，始終係用多咗嘢啊。但係你話係咪會令到個電池係致命性咁樣傷害咧？我覺得反而係考慮一下，你係咪成日開冷氣啦？你係咪成日煲冷氣啊？呢個就反而緊要啲啊。正常嚟講咧，你架車着咗之後，撻火嗰下嘅電咧，應該好快翻嚟。當然佢完全係兩樣嘢嚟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講佢嗰個定義咁計咧，eCVT 同埋 CVT 咧，其實都係無段嘅變速，即係話佢個變速咧係唔會一級一級嘅，佢可以咧係無限咁樣變化嘅嚇，好微細咁樣變化嘅。只要我能夠做得到呢樣嘢咧，我都叫 CVT 啊。咁當然呢個係一個最廣泛、最寬闊嘅一個定義啦。但係實際上係點樣咧？我哋睇翻我哋而家汽車工業裏邊常用嘅 eCVT 同埋 CVT 究竟係咩分別咧？CVT 咧，我哋最常用嘅結構咧係鋼帶同埋鏈條。如果係鋼帶式咧，咁好多個車廠咧都係用 CVT 嘅，但係咧其實佢各有各咁做，唔同嘅波箱廠做，但係咧嗰條鋼帶咧都係問同一間公司買嘅，因為個專利仲係佢嘅，仲係 Bosch 嘅。鋼帶式嘅 CVT 咧就係利用個鋼帶咧喺兩個 pulley 之間咁樣傳動啦。如果 pulley 當佢變大變細嘅時候咧，令到佢個直徑改變咧，於是乎咧就得到 output 同埋 input 兩個 pulley 之間嗰個轉速嘅比例改變，因而得到一個變速。另外一個做法咧就係用鏈條。咁啊 pulley 嘅原理係一樣嘅，只不過今次唔用帶啦，係用鏈條。咁大家就會話：喂，個鏈嚟好似單車鏈咁樣，我夾實咗佢，仲點識行啊？其實咧，真正夾住咧就唔係夾住條鏈嘅。鏈大家都踩單車知啦，鏈係用一條一條嗰啲咁樣嘅偏穿住噶嘛。真正嗰兩個 pulley咧夾咧就係夾住嗰條偏，
嗰條偏咧，你見到你如果放大一睇咧，嗰條偏嗰個邊邊咧唔係90度嘅，佢係斜斜地嘅。真係夾咧就係夾住嗰啲偏，咁咧令到嗰條鏈咧係可以轉動。鏈同埋帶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咧，鏈咧摩擦部件其實多啲嘅，需要大啲嘅力去夾住佢嘅，係需要多啲 energy 嘅。但係條鏈本身係強壯啲，所以咧就用鏈條嘅 CVT 咧。佢可以傳遞到嗰個 torque 咧係大啲嘅，好力啲嘅。而帶咧個設計咧就係簡單精巧，同埋咧個效率係高啲嘅。所以用帶咧係慳油啲，係靜啲嘅。咁兩樣嘢各有各嘅好處，各有各嘅可以話缺點啦。邊一樣好啲咧？就睇翻你嗰個車廠自己去認為我架車應該點樣用法啦。咁其實主要考慮咧就係你傳動嗰個扭力有幾大。扭力一大嘅話咧，車廠咧就會傾向咧就會用鏈條㗎啦。咁而 eCVT 咧就完全唔係呢樣嘢嚟嘅。我哋見得最多咧就係豐田嗰個 hybrid 系統裏邊咧動力分配系統，佢其實就係一個行星齒，外環齒就楞住個車轆同埋楞住個驅動摩打，中間嘅太陽齒咧就係連住個細摩打兼發電機，而個行星架咧就係連住個 engine。咁我哋知道咧 engine 出力俾 ring gear 咧。佢係透過個太陽架推動嗰啲行星齒去拱嗰個 ring gear 㗎嘛。如果嗰個太陽齒喺度轉嘅話，令到嗰個行星齒都轉嘅話咧，個行星架同個 ring gear 嗰個速度比咧就會改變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令到個車我想個車好力啲，好力啲嘅意思即係話個 engine 轉多幾下，車轆先至轉一下啊嘛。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叫嗰個太陽齒轉多啲，減慢嗰個比例，咁啊可以令到嗰個行星架轉多幾下，嗰個車轆先轉一下，咁啊可以呢個叫低波咯。調翻轉嘅話，咪叫高波咯。佢嘅特別嘅地方就係部 engine 同埋個車轆咧，由頭到尾都冇分開過嘅。但係我哋剛才講嗰種 CVT 咧，佢係需要一個分離系統嘅。咁啊，以前曾經係試過用奇力子啊，或者你而家見到嗰啲綿羊仔咧，都係用 CVT 啊，佢都係用個離心式嘅離合器嘅。咁如果私家車離心式離合器咧，有啲車廠試過啦，不過唔好講啦，失敗都好交關嘅。而家冚唪唥轉晒用 torque converter 㗎啦，佢係會分開嘅。當佢停車嘅時候咧，個轆停咗喺度 ，engine 繼續轉咧，因為怠速啊嘛。咁咧就係靠嗰個 torque converter 咧食咗中間嗰個速度差。eCVT 咧個 engine 同個車轆係永遠都冇分開嘅。如果我個車轆要行，但係我想部 engine 熄咗佢慳油咧，係得嘅。當我嗰個中間嗰個太陽齒一路轉到嗰個速度咧，係啱啱抵消翻嗰個車轆嘅速度咧，個 engine 就可以停咗喺度，但係個車轆就繼續行。原理係有啲複雜嘅，大家最關心嘅就係用起上嚟究竟有咩分別咧？個分別咧就係 eCVT 咧，佢由頭到尾咧都冇乜點樣一個線嘅一個動作嘅，但係無論係鏈條抑或係鋼帶嘅 CVT 咧。佢喺變速嘅過程裏邊咧，其實都係一啲滑動嘅，因此咧個直接嘅感覺咧就係 eCVT 咧就會好好多嘅。呢個無論你係而家已經改咗好多，即係用咗多一級嘅齒輪啊，或者諸如此類，令到佢嘅反應快咗好多啦。但係無論你點樣快法啦，你始終喺變嘅過程裏邊咧，你都係有少少線嘅動作，因為冇呢個動作根本上就得唔到個速度嘅改變。而eCVT 咧係冇線呢個動作嘅，咁但係你係唔係話eCVT 因為冇線嘅動作啊嘛，一踩落去就完全係同普通嘅 AT 啊或者係棍波一樣咧？咁又唔係喎，因為佢始終變嗰個過程裏邊咧，佢係一個漸進，即係佢由0至到10咧，中間梗要1、2、3、4、5、7、8、9，咁所以咧佢係要咁樣轉上嘅時候咧，係仍然係呢需要呢個時間。你覺得踩落去架車係需要少少時間做嘢，但係呢個做嘢呢個咁嘅感覺咧，同佢CVT 嗰個變速嗰線嘅感覺咧係唔同嘅。講咧就好難講嘅，即係我諗揸過朋友咧，大家就知道嗰個感覺咧個差異喺邊度啦。呢個朋友咧都心水清喎，佢話除咗過膊唔可以唔收慢啦之外咧，仲有咩辦法咧？咁嗱，其實咧你都講咗最重要嗰 part 啦。就係過膊，當然要收慢啲啦。但係我喺講呢個問題嘅時候咧，我已經叉開一筆。
乜嘢叫做避震壞咧？嗱，好多時候咧有個錯誤嘅概念嘅，其實真係避震壞咧，嗰支避震真係壞咧，係我哋最常見就係佢冇咗避震功能啦，一個膊你又揼下揼下，或者你揾手撳下彈下彈下咁樣，就支避震壞咗啦已經。有時咧亦都會見到佢有啲油漏出嚟啦，咁呢就係嗰個避震咧就已經係壞啦。但係我哋好多時候咧要維修嗰個懸掛系統啊，要換避震咧，其實就唔係因為呢個問題嘅。係因為咧，你聽到啲 click call 嘅聲，個避震頭嗰個膠爛咗，或者係你如果麥花臣嘅話咧，就係你避震上高個塔頂嗰個啤鈴啊、塔頂膠啊爛咗。咁呢啲咧，其實全部我哋都係你換得嗰套嘢嘅話，你就換埋支避震啦。因為齋換支避震個料錢就唔係好貴啫，人工睇到咁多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揸車嘅時候咧，要注意一下嗱，避震嗰個老化咧，慢慢由一個好 firm 嘅一個避震，慢慢軟化咧。如果你成日行爛路咧，咁就冇辦法嘅嚇。你有得10零20萬公里，嗰支避震慢慢軟咧，呢個係好正常。咁但係通常咧，嗰支避震死之前咧，其實有好多原因咧，已經要令到你要去整㗎啦。就係頭先講嗰啲你個懸掛系統嗰啲搖臂嘅杯絲爛啊，避震頭尾嗰啲膠爛啊，咁你都係要整嘅啊。咁我哋如何去避免呢啲咁樣嘅膠啊，或者嗰個塔頂啊受到好大嘅衝擊咧？首先我哋就揀啲靚啲嘅路嚟行啦，有得揀嘅話嚇。咁啊，如果見到真係冇得揀咧，條路係爛嘅話咧，咁啊冇咁快啦，唔好硬衝埋去啦。咁你話係咪完全冇辦法咧？好似我翻屋企起碼要經過10幾20個啲咁樣嘅膊，我先翻到屋企嘅。咁點算咧？有少少貼士啦。正常嘅速度啊，行到埋個膊之前咧，我哋應該係要收慢啦，double brake 啦。嗱，你一 double brake 嘅時候咧，你嗰個前嘅懸掛咧就會受壓縮啦，彈弓亦都係壓扁咗啦，個重力就去咗個車頭嗰度啦。咁我哋咧就應該係當嗰個車轆接觸到個膊之前咧，我哋要鬆翻啊。鬆翻佢，甚至乎咧輕輕俾翻啲油都唔怕，都冇俾咁多啦，令到個車頭咧上升翻少少啊，即係嗰啲彈弓咧就延長翻啲，避震延長翻啲，咁有多啲空間咧去接受咧嚟緊嗰個衝擊啊，因為你始終你都碌過去噶嘛，咁你碌過去嗰下，你情願係支彈弓避震壓扁咗碌過去啊，定係情願係伸長咗碌過去咧？對於避震嚟講咧，其實佢嗰個影響唔係好大嘅，你縮短咗同埋拉長咗咧，其實咧佢最大嘅影響係個速度嘅啫。只要你速度唔快咧，佢所受嘅衝擊一樣嘅。但係你撳扁咗同拉長咗咧，你對於嗰個彈弓嘅塔頂膠啦，你對於嗰支避震頭嗰個杯絲啦，你對於嗰啲搖臂嗰啲杯絲啦，嗱呢啲全部都有影響嘅。如果你用一條長啲嘅彈弓啊，伸長咗彈弓去吸收呢一個咁樣嘅衝擊咧，你有多啲位移去吸收能量咧，咁每一個零件咧受到嘅衝擊都係會少啲嘅。咁呢個咧就可以話少 tips 啦，就係你到個膊之前，你鬆一鬆 brake 啦嚇。你如果技術叻嘅話，就輕輕摁一摁嘅油門啦。不過呢招做唔到就唔好勉強啦嚇。總之你鬆起個 brake 碌過去咧，你無論係架車，無論係個人，各樣嘢覺得舒服啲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正確嘅方法啦。呢兩集我回答嘅問題咧，都係來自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收集翻嚟啦。咁其實問題幾多㗎，我未必完全答得到啦。咁我係會揀咗啲大家有興趣，我係有能力答得到嘅問題，去盡量回答啦。咁如果大家對於汽車機械啊、汽車發展啊，甚至汽車歷史啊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繼續喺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嗰度咧留低你嘅問題。咁我哋到咁上下，我哋又會揾個機會詳細同大家解答㗎。咁如果喜歡今集內容嘅話咧，咁啊俾個 like 我哋啦。如果仲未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嘅話，就快啲 subscribe 啦，多啲 comment 啦、share 啦，仲有 follow 同埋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喎。